大家好啊，又係我華仔啊！今日我哋睇東區嘅一個1000尺豪宅啊，105方咧係可以做到專梯專戶嘅一個大三房設計，而且仲有多功能嘅一個使用區㗎。今日咧就跟住華仔鏡頭一鏡到底啊，從頭到尾睇晒呢套樓。OK， 呢度過嚟就係我哋電梯入戶嘅一個位置啦。講緊105方係可以做到專梯到戶嘅。呢個面積咧，電梯廳啊都係我哋使用嘅。平時放一啲雜物或者鞋櫃啊，都係冇問題嘅。咁跟住入門口過到嚟啦，呢度係做咗個開放式嘅西廚嘅設計嘅。如果平時啊比較少煮飯啊，呢度係可以做一個開放式嘅一個廚房去使用。咁跟住既然有開放式廚房咧，亦都有中式廚房嘅嚇。呢邊過嚟就係我哋嘅中式廚房啦，冰箱位啦，我哋嗰個炒菜區啦，油煙機啊，包括外邊仲係有一個細嘅生活陽台嘅。平時放一啲拖把啊，或者生活嘅雜物咧係冇問題嘅。105方，我覺得呢個使用嘅多角度啊、多空間嚟講係非常之正嘅。如果平時屋企唔係非常之多人住嘅話，呢個戶型係非常之值得推薦嘅嚇。咁我哋睇翻啦，呢邊就係我哋嘅客廳啦，睇電視嘅位置。咁跟住佢咧係做咗個風陽台設計，陽台嘅寬係2.5米寬嘅嚇。咁佢呢邊就做咗個茶室啦。咁就望翻我哋下邊個商業產業園嘅一個位置咧，前邊係中開高速啊，離得係非常之遠嘅，一啲都唔會嘈到我哋嘅。呢個客廳夠唔夠寬闊啊？咁我哋嘅梳化後邊啊，仲有一個餐廳位喎。咁呢度咧原先係都可以做一個榻榻米嘅，或者做一個細路仔寫字啊，一個睇書個地方啊，或者做一個即係大人嘅辦公室啊，都係冇問題嘅。咁跟住呢邊過嚟就一個細房間啦。一共係做咗個3房加多功能區嗰個設計嘅。呢邊就係我哋嘅工位啦，3段式乾濕分離。咁跟住呢邊都係另外一個房間嘅。105方啊，佢主要嘅一個用途咧就係客廳嘅功能區係非常之多嘅，係咪啊？飲茶室啦、辦公室啦、寫字嘅位置啦，或者係我哋一個中西廚啦，都係要幫你安排得妥妥當當嘅。咁跟住最後睇睇我哋嘅主人房啦。入門口就係我哋嘅一個主套間。咁跟住過嚟就係我哋嘅休息區啦。可以睇到啊，呢個休息區呢度咧，同我哋客廳嘅陽台啊，都係連接過去，都係2.5米咁闊嘅。佢做咗個隔斷啦，咁一半分俾客廳，一半分咗俾我哋主人房去使用，亦都係做咗個風窗嘅設計，空間感咧，包括光線啊，都係非常之充足嘅。咁105方可以做到3房加多空間嗰個設計咧，依家單價一字頭啊，總價緊100萬出頭嘅啫。如果選毛坯亦都可以，如果選裝修亦都係可以嘅嚇，人性化選擇。大家如果對呢套房有興趣嘅，可以啲華資睇樓，中山買樓，華資可以幫你手。多謝大家。